點解叫大家留30秒咧？點解？因為跟住嚟呢一首歌，係我相信你哋每個人都未聽過，因為我哋都真係幾秘密地去製作呢首歌。呢一首歌係大概係咯，因為發生演唱會前，都知道發生咗好多嘅事情啦，係咯，令到大家可能每個人心情都唔係太好。我相信其實唔單止發生一啲事情令大家心情好，其實我相信每一個人嘅人生入邊一定會有好多嘅情緒，會困擾到大家。我哋作為artist，我哋都有好多嘅情緒啦。咁點算咧？有時係呢半年呢一年，我一直喺度學緊一個課題，就係即係點樣去令自己嘅情緒可以好啲咧？點樣去令自己可以脫離嗰啲情緒繼續行咧？我一直以嚟都係一個同自己講話要自己頂住啊，唔好放棄啊！即係我由細到大，因為我係自己一個小朋友啦，咁我冇兄弟姊妹，好多嘢我冇辦法同人哋去商量，我唯有同自己做朋友，咁我就同自己講話頂住，加油 ，OK 嘅。但係呢一年我發覺有一啲問題，我真係，原來我真係未必得喎，未必頂得住喎，未必係咯。後尾我好多謝今年有幾個朋友同我講話，其實你唔需要一定要頂住嘅，其實你俾你嘅情緒釋放，哪怕30秒，係咯，即係唔好理任何嘅嘢，唔好理你係姜濤，唔好理本身你做咩職業嘅，你釋放嗰個情緒係唔傷害其他人嘅情況之下，俾你嘅情緒好好地去釋放出嚟，係，所以我都一直好努力咁樣去做我呢一個嘅課題。呢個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課題，我希望你哋今日在場每一位，希望你哋以後生活經歷啲乜嘢都好，幾黑暗嘅嘢都好，都唔使驚，係啊，因為我哋在場咁多位，相信我哋都感同身受呢一種感覺，俾我哋嘅情緒好好地釋放30秒，所以呢一首歌叫做《情緒30秒》。仍難放得開所有